救命！食咗粒好難食嘅糖，好想嘔出嚟，真係食埋佢先。我覺得我自己癲咗，我俾呢一個封面迷惑咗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食團子，以為係可能係嗰啲咧包裝團子啦，成條翻嚟可以加熱食嘅咁樣啦。我係竟然有咁嘅諗法喎，完全冇留意咧，佢係糖咯 ，candy 咯，跟住之後咧就攞佢啊嘛，即係一粒粒嘅喎，啱啱好一粒粒嘅喎，發現一開跟住原來係糖咯，跟住都算啦，食落口啦。咁佢啲味咧真係啲團子醬油味嚟嘅，到佢呢一度佢係話你咬開就有嗰啲 QQ 團子入邊啊嘛，咁我期待住一咬開先係難食嘅開始，哇！嗰陣味難食到我想嘔出嚟，我唔知點樣形容佢真係。但係佢出邊嗰陣味咧，確實係團子醬嚟嘅。但入邊咬開之後咧，應該係嗰啲團子嘅煙煙韌韌啦，以為係，但係唔係咯，就出咗啲嗰下有啲似嗱蝦。首先咧，桃蝦多係唔難食嘅，但係有少少似桃蝦多嘅味，但係又溝埋啲醬油味。我覺得呢一包嘢真係唔推薦啊！